翻嚟玩。好，第二 pair，第二 pair 再嚟個，係咪一人抽3隻啫？你喜歡啦，睇下喜歡啦，睇下火埃係咪真係啲石係你嘅，你雪中咁難抽？火埃中啊！拜拜，屌你！哇！木精，屌你！大樹蕉皮，大樹啲蕉皮，唔係啊，倉務員嚟嘅，哇！加蛋喎，加蛋精靈，哇！玩成點龍啊！撚樣啊？豬細，俾隻金蛋你啊喂！啱喎！執行者，哇！水晶啊！恭喜你啊！下個，到 Andy 啊，到 Andy 啊，唉，都係啊，都可以上3隻星蛋啦。唔係啩？哇！木劍屌，但係你有喎，食撚咗佢咯。星記，雞流加蛋啦，喂，係有料到啊！暗埃，真男人啊！男人啊！呀，做到咁難人啦，終於到。火埃啊，屌你老味！唉，下個唉，我嚟啦，喂，搞掂啦！搞掂啦，食宵夜。哎呀，哇！暴龍你都有啊！防龍金蛋你老闆，加蛋啊！屌你！咁撚貴嘅隻防龍，喂，又真男人，人睇嚟你要用呢隻嚟玩嘛？ 10 combo 啊，黐撚線㗎。喂，我算係咁啦， 3金。哇！喂，正喎，呢個光劍唔使升喎，直接夠進喎。夠盡啦可以。我幾想抽邊個到邊個？好，等我嚟。我邊個？我邊個？三星蛋嚟啊！我邊個？建築，我屌你啊！3星蛋，星蛋傳説嗰啲咁嚟嘅。第一星，完成咗30，哇！水奶啊！任務完成咗33.3% 啊！嚟啊！第二星，第二星。係啊，哇！名不虛傳啊！邊個？光劍星記啊！屌！屌！我同你講，執行者。啊！好啊！星蛋啫咩？你真係得㗎！冇玩具，來芳芳，到我，加啊！我幫你揸。得，使乜念咒語啊？幾個 mon 咪得咯。聽講你好中意執行者㗎喎！有啲代行者啊！乾淨話你齊精靈啦！好再嚟，係喎，佢餐冧精嘅喎。我識有冇啊？有。嚟啦！哇！哇！冇個打得嘅喂，唔係我成日咁，幫你抽3金啦，已經係好好噶啦。你先最叻仔啊！好，可能呢個就執行咧。 3倍啊嘛！執行者！哇！圓夢，我食咩最撚好啊？一粒金好，號。食宵夜。食宵夜，食宵夜睇呢2周啊！哦，哇！又8正個，啊，屌你！我都有啊，我都有2、3隻啊而家。我2隻爆技。好撚灰啊！仲有冇啊？鋼劍啊又係，佢齊 set 啦，唔同款嘅，得你夠盡嘅。使唔使執下個倉先啊？誒，執下個倉先啦。